哇，超級熱啊！原來嘅溫度真係高幾度㗎，所以大家呢好明白點解話新界地區呢溫度比平時嘅地方呢再高1-2度。Wing Wing實測過，我哋全部今季做嘅牛仔褲個料超薄，勁舒服，好適合夏天超級熱嘅時候着。無論我而家着緊呢啲7025定係一啲冚袋嘅款式，溫度非常之合適。所以大家仲未落嚟門市，快啲要落嚟門市試下。我哋今季有好多好薄好薄嘅牛仔褲款，亦都有好多好薄好靚顏色嘅車布款，快啲落嚟兩間門市揾我哋啦！